好，嚟到括號2啦，括號2咧就問承上題，你認唔認同古人嘅睇法咧？試談談你的看法。咁咧，我哋先睇咗呢一類嘅題型要點樣答先。OK， 談談看法題，問你認唔認同之後又要你談談看法。咁咧，通常呢一啲題目咧，佢喺考試裏面佔4分嘅。咁呢一類嘅題目好多時同學都係攞到2至3分嘅啫，咁又甚少話攞到4分滿分嘅。咁其實呢一類題型要我哋做啲咩咧？首先佢問你認唔認同啊嘛，以呢一條為例，佢問你認唔認同啊嘛。咁呢4分入面咧，你第一步咧要講得清楚，你到底係認同定係唔認同？你要講得好清楚，你認同定係唔認同嘅 ？OK， 認唔認同古人嘅諗法？然之後去到後面啦，談談看法要寫啲咩咧？就係你要基於你自己呢個立場咧，你要俾啲原因出嚟，去支持你自己嘅立場，你支持你自己嘅觀點。即係你覺得話我認同古人嘅諗法嘅，點解？因為古人呢一個嘅諗法有咩好處，或者唔咁樣做會有啲咩嘅問題？又或者你可能唔認同嘅，咁你就要講下點解你唔認同啊？有咩壞處啊？古人咁樣諗有啲咩問題啊？咁你要講清楚個原因。然之後咧，齋講原因唔夠嘅，你要俾例子去説明。嗱，例子呢一度咧，好多同學咧都唔識俾嘅。好多同學咧就會可能係淨係識得俾原因，但係冇例子。咁通常咧，你咁樣嘅話，就係最多係得2分嘅啫。可能你普遍嚟講都係得1分。所以咧，例子呢一度咧係最多同學咧做得唔好，但係一定要做嘅。咁例子可以俾啲咩咧？例子咧，佢通常你要睇題目啦。佢通常咧係會叫你去就住篇章入面嘅線索，或者文章入面嘅線索啦，咁樣揾啲例子出嚟佐證你自己觀點。又或者有另外一種題型嘅，就係要你喺生活入面取例子，喺生活入面取例子，咁樣去解釋翻點解你覺得古人嘅諗法係好嘅，係值得認同嘅咁樣。咁呢個要睇題目啦。你解完例子之後咧，就落到第4步，就係要解説。OK， 解説，即係解説係做啲咩咧？就係解説翻你呢個例子點樣可以佐證到、支持到你自己嘅觀點。咁啊，總共4部曲啦。OK， 4部曲咁樣就1、2、3、4樣嘢。呢4分咧，其實你係需要做到呢4部嘅內容嘅。咁我哋俾分通常會點俾咧？我哋咧係會分上、中、下咁樣俾嘅。咩意思咧？即係例如話你可能講你自己嘅立場講得清晰啦，但係唔會話因為你淨係講到個立場攞嚟俾分嘅。我哋通常開始俾分咧，會係喺你解釋原因開始俾分。你解釋咗你嘅原因啊，點解你會覺得咁樣係好咧？咁樣好喺邊度咧？咁樣你解釋咗個原因之後咧，你要俾例子。你嘅例子係咪扣題？係咪反映到你自己嘅立場？係咪表達到你自己嘅觀點？咁呢個又係會俾分嘅位。之後啦，再去睇你嘅解説係咪夠飽滿？係咪豐富？好多時咧，同學仔可能就係寫1、2句咁樣咧就收工咁樣，咁其實我哋呢啲咧就會可能會俾得低分啲嘅。咁所以我哋話呢4分要點樣去決定到你嘅高低，你嘅分數高低咧，其實係好睇你後面2、3、4呢3步點樣去解釋，點樣去講嘅。OK， 咁如果你後面解説講得多、講得圓足嘅、講得豐富嘅，咁我哋咪好容易，即係唔係好容易，即係話好大機會啦，會俾到可能係中品至上品俾你。咁如果你話我淨係解到少少喎，淨係揩到1、2句喎，咁可能都會有中品嘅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例子又冇，我解説又冇嘅，咁好大機會啦，你會落喺下品，甚至乎係0分度嘅。OK， 咁所以呢一度咧要注意，呢個應該係同大家初中嗰個啲題型啊，接觸到嗰啲題目咧有啲唔同嘅嚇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之後都會有比較多嘅題目咧去同大家講翻，即係呢一類嘅題型應該點樣處理，應該點解決嘅。